實傾出一講理，有着百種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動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是千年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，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講。你哋今次又想點啊？放過我個 friend 啦！我哋驗過紙巾上邊嘅 DNA，的確唔係你。不過嗰隻唇膏嘅防曬度好高，係你哋做戶外工作嘅人先會搽㗎。所以想問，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會唔會有其他人係識得阿 Jo 有嘅同學？八婆我，你未發過就話同阿 Jo 冇嘢嘅？唔關我事㗎，我同佢好姊妹啊！係啊，再死前爛打咋！我哋攞你指模同埋 DNA 樣本睇下你有冇去過案發現場。請你跟我哋返差館。鑑證科嗰邊驗過你嘅指模，證實你曾經有去過兇案現場；而法證科嗰邊亦都比對過你同埋紙巾上邊嘅皮屑 DNA， 證實係相同嘅，證明喺案發當晚你係喺現場嘅。我哋已經有晒證據㗎啦，你都係坦白啲同我哋警方合作。阿 Sir， 係，我係瞞住阿蕭同阿 Jo 拍拖。阿 Jo 死嗰晚，我都有上過佢屋企，但係阿 Jo 真係唔係我殺㗎。咁發生咩事？點解你會上阿 Jo 屋企㗎？阿 Jo 知道嗰日休息，咪打嚟屋企揾我咯。之後仲約咗我7點半去明月商場食嘢添。唔怪得阿 Jo 手提記錄帶過去阿叔屋企，原來揾你。嗰晚阿 Jo 仲服侍周到，幫我攞埋袋懶好咁。我都知佢冇咁好死㗎啦，原來想氹我同佢跑中還債。佢當我係咩啊？佢黐線㗎！我刮咗佢巴之後咪走人咯。翻到屋企就聽到阿蘇喊晒咁喺度話 Jo 晏晝冧佢隻大窿單嘢啦。我仲唔興咁同佢，雖然斬攬斬得快。翻到房先發覺手袋入邊嗰1000蚊唔見咗，成晚就淨係得阿 Jo 攞過我個袋，唔係佢撻咗，仲有邊個啊？我梗係上去同佢攞翻啦！Fanny，賤人，我手袋啲錢係咪撻咗啊？俾翻我啊！做乜咁嬲啫？咁啲錢係趕住我嚟救命還俾人哋噶嘛，先唔俾同你講啫。sorry 啦。死開啦！俾翻啲錢我啊！咪咁啦，我同你講錢嘅咩？你知㗎，係好多女啊喺我身邊氹氹轉，但係我淨係愛你一個咋，真㗎。唔好咁啦 ，BB， 唔好咁啦。你入邊有啦，仲喺度用啲字條冧我，留翻俾第條女啦！俾翻啲錢我啊！攞翻嚟！你個八婆個個都打我嘅，八婆！慳啲啦，扮晒嘢，打得你少啦！成件事就係咁，梗係啦，我攞翻啲錢仲留喺度做乜嘢啊？阿 Sir Madam，你哋信我啦，我推咗佢一下啫嘛，佢仲識得講嘢嘅，點會有事喎？點解我哋上阿蘇屋企調查嗰陣你唔講出嚟？點解你要對阿 Jo 嘅死知情不報啊？我同阿 Jo 喺埋一齊，一直瞞住阿蘇嘅。如果俾阿蘇知道啊，實姊妹都冇得做噶。更何況阿 Jo 死咗，我都嚇咗一跳，驚差人話係我做嘅。你哋嚟調查嗰日，我仲驚到唔敢翻工添啊！定係因為你殺咗人，驚到唔敢出嚟見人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我做噶，我冇殺過阿 Jo 啊！你哋信我啦，我知道嘅嘢都已經講晒俾你哋聽噶啦。你講嘅係真話定係大話？你有冇殺到阿 Jo？我哋會繼續調查。不過暫時我哋要靠落你。估唔到阿蘇嘅好姊妹竟然同死者有私情。理論上 Fanny 係最後一個同死者有衝突嘅人，但佢又堅持自己冇殺到人。想個兇手認罪咧，就冇嘢比證據確鑿更有效噶啦。不過呢件案涉案嘅人咧越嚟越多，案情啊越嚟越複雜啦。
想揾出個真相真係唔係咁易。但係我始終覺得阿 Mon 同興姨都唔似係講大話。你想幫佢哋洗脫嫌疑咧，最重要就係揾出嗰樣致命嘅兇器。究竟咩兇器可以造成個傷口狗牙痕嘅？Sam 啊，好似呢兩樣係最似樣㗎啦噃。其實我都諗咗好耐，腦硬膜係保護大腦嘅組織，除咗硬之外，仲有避震嘅作用。如果冇翻幾百磅大嘅撞擊力，根本上唔可以令到佢破裂同埋急性出血。所以呢啲嘢根本上冇乜可能。死仔咪走啊！喂，死仔咪走！喂，你兩個死仔，有冇搞錯啊？嚇，有冇家教啊？你兩個死仔，正一死仔嚟嘅。係太太，呢件衫哦，哎，又整到污糟晒，唔該晒你。唔使。我明啦，我都明。興姨同阿 Mon 咧就母女關係，阿 Mon 同阿 Sue 同埋 Fendi 啊同阿 Jo 係個情侶，最後就反面嘅。喂，喂，Madam啦，阿 Tim 啊，阿 Jo 件案啦，我同阿 Sam 可能揾到真兇。係四個兩之中邊一個啊？4個都唔係。企翻我少少啊，唔該，唔好阻住我哋警察做嘢。差人做緊嘢，麻煩嗰邊度啊，唔該。麻煩你停一部電梯佢。好啊。Madam，我知嘅嘢都已經講晒俾你哋聽㗎啦，你哋仲帶我嚟做乜嘢啊？因為我哋有新發現，所以有需要知道死者喺出事嗰日做過啲乜嘢。聽 Madam 講，嗰晚7點半鐘左右，你同死者喺呢個商場度食飯。係，上面間日本餐廳啫嘛。食到8點幾就走咗啦。你哋走嘅時候行邊條路㗎？咪呢條電梯咯。一行出嚟個衰人就冧我跑鐘啦。嚟啦，你都想將來生活好過啲㗎，幫我跑鐘啦。要我同你跑鐘，你當你幾邊個啊？就鏡啦！你講咩啊你？我講乜嘢？我瞞住阿蘇同你 happy 啊，都貪新鮮貪過癮咋？啲我真係冧你啊！慳啲啦，我當要免飯盒咋？咪走啊，八婆！行開啊！喂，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使唔使幫你叫白車啊？搭兩嘢就入廠，你當我豆腐做㗎？行開啦！係喎，車益多啲啊，先生。麻煩你認下呢個人係咪上次跌落電梯嗰個人？我認得就係呢個後生仔啦，都生得幾高大靚仔嘅。嚟，嗰晚就係呢位小姐同佢嗌交㗎啦。我見阿 Jo 冇事，行得走得，咪走人咯。雖然個後生仔話冇事啫，我驚佢事後翻嚟追究我哋㗎嘛，所以我立即將呢件事報告俾上司備案。唔該你。其實而家好清楚啦，阿 Jo 就喺呢個電梯碌落嚟，個頭撞到電梯，吸至腦硬膜破裂而出血。唔怪之得阿 Jo 嘅後腦同埋身上面會有狗牙狀嘅傷痕。原來係咁，但係 Fendi 都冇提過，點解你哋會知道嘅？咁啊要多謝嗰兩個後生仔啦。喂，你兩個死仔！外套上面嘅狗牙印，就令我哋明白到真正嘅殺人兇器就係扶手電梯嘅級邊。佢呢度碌落嚟嘅時候，個撞擊力好大。其實只要即刻入院，將腦裏邊嘅血塊攞翻出嚟，阿 Jo 就未必會有事。可惜佢冇咁做。根據4個女人嘅口供，當日阿 Jo 應該晏晝嘅時候，先後同阿興姨、阿蘇喐過手，然之後到夜晚再同阿 Mon Family 有個衝突。咁即係話嗰4個女人都有令到阿 Jo 受傷。Madam 啊，嗰晚我淨係輕輕咁推咗佢一下㗎咋，我走嗰時佢仲騷嘅，真係唔關我事㗎。你唔使擔心，雖然你哋4個都有份令阿 Jo 受傷，但係阿 Jo 真正嘅死因係因為佢自己受咗傷之後唔及時處理啫。所以就算你哋冇打到佢，佢腦裏邊嘅血塊亦足以令佢致死。點解你要隱瞞事實，唔一早講個真相出嚟啊？如果我同阿 Jo 有路單嘢爆咗出嚟，阿叔實斬死我㗎，到時啲差人就會懷疑我。我又唔知道如果講咗阿 Jo 碌落樓梯單嘢俾你哋聽，你哋會唔會將阿 Jo 嘅死推埋落我身上？我好驚，所以我咪……你知唔知你咁樣做唔止無知，
仲好自私啊！你唔只會令執法者幫唔到你，仲會連累埋啲無辜嘅人。所以我幾時都話，10個環境證據分分鐘有用過10個證人。冇錯，人有私心，亦都會有偏差，但係環境證據就唔會。你哋真係要多謝 Dr. Cool， 全靠同 Tim Sir 努力，所以證實到 Jo 嘅死同佢哋冇關。我係嚟通知你，我可以走啦。阿媽，我想翻屋企啊！好，翻屋企，阿媽同你翻屋企。Madam， 多謝你啊，阿 Sam， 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咁多年嚟咁照顧我哋。今次如果唔係你幫手，我同阿 Mon 都唔知會點啊！我都唔知點多謝你好啊！唔好咁客氣先得㗎，興姨。如果自己冇做過嘅話咧，根本上唔需要驚。況且香港嘅執法人員咧係絕對信得過。原來嗰阿 Jo 啊同咁多女人有嘢㗎，等我做為佢生為佢死，幾乎做埋殺人兇手，仲爭啲連累咗阿媽，我真係好後悔㗎啦。你大個女㗎啦，記住生生性性啊，唔係次次都咁好彩嘅，知道嘛？知啦，總之你哋就放心啦，我好翻之後咧會揾份正當嘅工，就算我唔叻，我都會生生性性，唔會再行差踏錯㗎啦。不過最緊要咧都係孝順阿媽。Mon， 呢個就係我以前嘅乖女阿 Mon 啊！我而家終於明白你一路以嚟嘅堅持係為咗乜嘢。知啦。做咩係唔行得生啫？斬佢就係唔嘅嘢就咪。你嘅氣展咧，就即係等於地震，可以保護你個膝頭同個腳踭嘅。你着過就知道咩叫做物有所值㗎啦。唉，你工作咁忙，難得有些，早人陪我行山，不如後陪你去行街仲好。唉，唔該。哎呀，佩佩翻咗美國啦。唔係話上次家嫂喪禮佢都未提起過。仔啊，你點解唔係留住佢咧？佩佩喺美國嗰邊嘅善終服務咧，佢真係幫到好多有需要嘅人，發展得咁好，我都認為佢應該翻去美國嗰邊繼續佢嘅事業。係，攞到2隻眼上門查查都睇得出啊！佩佩對你都係有情嘅喎。老豆，你知我㗎啦，我心入邊就淨係得 Charlie 一個嘅啫。我知你對家嫂可一條心，但係我知家嫂同我都係希望你下半世唔可以一個人孤零零啊嘛。得啦，你放心啊，老豆。總之以後咧，你得閒就煮多啲東坡肉俾我食，我有時間就陪你行下山、釣下魚，咁咪好咯。咁唔係話唔好，老豆啊，你聽我講啊，一個人最緊要有親情、有健康咧，就已經好幸福㗎啦。你對眼嘅白內障咧，要盡快醫翻好佢。去私家醫院做手術啦，唔好等公立醫院排期啦。我哋負擔得起啦，就無謂佔用啲公共醫療資源啦。一於咁話啦嚇。你話點啊？我點好啦。高仔，肚餓。係啊。我翻房先。咪人住，咪喐，舉高手。講大話呃我啊！你話肚餓，其實攞冰袋敷啊！我早幾日咪叫佢剝咗你智慧齒去咯。你睇下你而家塊面腫到咁啊！你知唔知再唔剝個口又會臭，又會影響牙根㗎，一定要剝㗎。唔好啦，家姐，你要知我由細到大最驚係乜㗎啦？最驚睇牙醫啊嘛，一講牙醫你係喊㗎啦。係咯，你知買好啦，慘過10大豪型㗎。我一聽到嗰啲儀器嗰啲 VV 聲咧，我起晒雞皮啦！一講起我已經起晒啦，我唔掂㗎，我唔得㗎。你講咩都冇用㗎。你睇下你而家塊面腫到咁啊！最多陪你去啊！嚇！我20幾歲仔啦喎，仲要你陪我去睇牙醫，唔好啦，家姐。鬼叫你唔肯去啊！就咁決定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潮熱心慌靈骨腳震，成朝望住部手提電話，你等緊邊個啊？阿丁丁啊，如果陣間個電話響咧，你幫我聽啊！你求其話我唔得閒，我做緊嘢，聽唔到電話好冇？你俾人追債啊？慘過追殺！各位同事，Sir 今日破咗案，好開心，就請我哋食 lunch。好，行啦，快啲行啦！少個主動同坦白嘅喎。係咯。難得啦。好啦喂？喂，剛
佢喺度啊！你等一等啊，你家姐啊？喂，家姐。江仔係咪有家姐上嚟捉你啊？唔係，我依家做緊嘢啊，我好忙啊。你忙乜嘢啊？我要出 case。出 case？你似出街食飯多啲喎。家姐。Madam，冇嘢啊嘛？點 Sir？冇，江姐出自為似，我想帶睇牙醫啫，唔阻佢哋啊嘛。唔阻。唔阻。員工嘅健康都係重要資產嚟㗎嘛，當然唔阻啦。快啲去睇醫生。唔該，添 Sir。唔使。聽到未啊？係原來今日睇牙醫啊，我唔記得咗添。你食得開心啲啊！你剝得開心啲啦食雪糕啦！要買雪糕俾我食啊！咁由細到大啊，你每次剝完牙我都買雪糕俾你食㗎啦，唔買你仲喊添。家姐，我大個㗎啦，俾人笑㗎。佢係大個仔嘅話，就自己去咗剝㗎，做晒逼入房先係剝。件新聞紙啊，請你牙冇問題先食啦。Madam， 耳乾仔剝完牙啦。Madam， 有份 report 急住要你睇。我哋過嗰邊睇。張 Sir 點樣講？點啊？仲有冇咁痛啊？喂，係咪全西九龍總部都知我剝牙？邊有咁誇張啊？你家姐原本今日約咗我食 lunch 嘅，但係佢話要陪你整牙，咁啊冇去到。其實你咁大個仔咧，有好多嘢要試下自己搞掂嘅，知唔知啊？我都想㗎，但我又冇阿 Sam 哥你咁 man。我爸啲自細係咁硬淨，由細到大都係佢照顧我同我阿爸嘅。我以前讀書嗰陣，我俾人蝦，都係佢幫我出頭㗎，搞到我成個裙腳仔咁。咁你家姐都唔可以照顧你一世㗎。大個仔咧應該出嚟磨練下、見識下，咁先可以 man 啲。阿 Sam 哥啊，不如你帶我見識下啊！都好啊，揾日啦。星期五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咩星期五啊？我話 Sam 哥話我太奀啊，要帶我做 gym 操 fit 啲。係啊，操 fit 啲、大隻啲、好睇啲啊嘛。做 gym 好啊，健康啲啊嘛，咁你帶佢去咯喎。好。要啲咩飲啊？milkshake 啊，唔該。咩啊？milkshake？嚇？啤酒。喂，Sam 哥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 office 部電腦 down 咗，我翻屋企搞埋少少手尾咧，我而家出門口噶啦。哦，得，冇問題，我自己搞掂啦。誒，拜拜。靚仔，你第一次嚟㗎？嚇？點解個個都知我第一次嚟嘅？頭先聽到你話嗌奶昔，咁我梗係第一次嚟啦。你一個人啊？啊，唔係，我朋友住呢度。我啱俾人放咗飛機啊，不如同我傾下偈啊！石梨貝水糖？嗯。咩 case 啊？乜我喺你心目中嘅印象係淨係識得研究案情，冇其他嘢做咁悶嘅咩？若然你唔同意嘅，可以試圖解釋下㗎。若然你唔怕悶嘅，我真係解釋過你聽嘅喎。講啊！咁話說喺20幾年前嗰陣，我阿媽都仲喺度。我老豆話曾經應承過我，話揾日帶我去馬騮山旅行，去嗰度睇馬騮。點知過咗20幾年啦，而家連阿媽都唔喺度啦，呢個旅行都仲未兌現。咁結果點咧？到今時今日，就由我呢個做仔嘅 plan 好晒個行程，就帶翻老豆去馬騮山嗰度睇馬騮。咁你話係咪好溫馨、好感人咧？咁遲兌現都仲好過冇兌現嘅，仲有大把時間俾你做孝順仔。我約咗江仔夠鐘，唔同你傾啦，拜。帶鎖匙啊！拜。本 Sir， 揾人啊？係啊，我約咗個朋友，佢到咗嘅喎，但係又唔見佢嘅。有冇見到個20歲到嘅後生仔，官仔骨骨幾靚仔啊？哦，你梗係講頭先嗰個牛奶仔，佢嚟到呢度咧，居然叫 music 飲喎，我真係俾佢笑死。咁我諗係佢啦。而家咧，佢頭先就係坐你呢個位啫嘛。不過後尾咧有個幾靚嘅女仔同佢傾咗幾句之後咧，就唔見咗佢啦。但佢冇理由 call 我㗎。佢會唔會好我 happy 啊？黐線，佢好正經㗎。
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遲啲再打嚟啦。小江，小江，點啊？冇乜嘢嘛？喂，細佬點啊？冇嘢啊嘛？冇事冇事。Sam，江仔點啊？冇嘢嘛？添 Sir，點解喺度嘅？冇啊 ，Sam call 我話江仔出咗事啊嘛，咪嚟睇下咯，冇嘢啊嘛。有心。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頭先趕住同阿 Sam 哥去做 gym， 咁行捷徑經過條後巷，咁突然之間有個人喺後邊箍住我，用骷髏方掘暈咗我咯，我成班已經喺度。呢日都係我啦，如果唔係我去遲咗嘅話，就唔會搞成咁。仲有冇見邊度唔舒服或者邊度受傷啊？冇，我冇傷，個叉姐攞咗我電話同埋銀包嘅。啲賊仔張狂，個賊啊係啊，醫生話咧，為咗安全起見，想阿江仔留院觀察一晚。最好啊！我都係出去同醫生傾一傾啊，你睇住佢喎。OK。江仔啊，夜媽媽去邊度做 gym 仲要行後巷啊？講嚟聽下。Sam 啊，你都有份做 gym 㗎喎。換舉唔到㗎啦。好彩你頭先冇踢爆我哋嘅添 Sir。我要聽咗個真相先決定踢唔踢爆你。講。啊，其實頭先我約咗阿 Sam 哥去高升巴見識下嘅。阿 Sam 哥未到，有個女仔撩我傾偈，我傾得幾開心嘅。跟我嚟啊，帶你睇啲好得意嘅嘢。嚇？玩啦！去邊啊？嗰邊啊！跟我嚟啦！哦。嚟啦，行啦！咩事啊？你想點啊？做咩啊？牛奶仔未試過啊？食下就開始有啲幻覺，冇幾耐就暈咗啦。似係 GHB， 只有迷姦水先至會無色無味，令人防不勝防。暈咗之後就會出現幻覺，甚至乎失去知覺。我都係咁睇。呢個女仔應該係搽咗啲粉狀嘅 GHB 喺耳仔或者頸度，然之後引人去錫佢。呢個女仔好蠱惑。阿添 Sir，你千祈唔可以話俾我家姐知啊！我嗌咗阿 Sam 哥好耐，佢先肯唔講嘅啫。你知我家姐好惡死嘅，俾佢知道我死硬㗎。你都知小柔份人幾火爆㗎啦，幫下佢啦，佢受到教訓㗎啦。我驚唔講真話，個教訓係仲大。Sam 哥，幫我勸下佢啊！你江仔，呢個衫領做乜有啲血跡喺度啊？個女仔好似俾自己嘅耳環拮親嘅。做咩啊？牛奶仔未試過啊？乜嘢？照你咁講，如果女仔真係俾耳環拮親，咁啲迷姦藥就會沿住個傷口流入身體喎。咁個女仔都會暈低嘅喎。喂，有戲嘅喎！三媽洲紀念台喺呢個堅巷同呢個普慶坊交界，有一名少女暈咗，麻煩叫白車唔該。我淨係知佢暈咗。咩事啊？佢哋哇！喂，咩事啊？邊個位啊？唔好意思，伙計嚇，攬翻先 ，sorry 啊！哇係，喂，迷姦啊！唔清楚喎，頭先我行必經過呢度，見到佢暈到呢度，我哋叫咗白車㗎啦已經。咦？2個銀包，2部電話。哇！2個銀包肯定唔係偷我搶啦！喂，及下銀包，睇下邊個獸頭中招。梁小剛。梁小剛。喂，伙計，呢個梁小剛屋企人我識㗎，等我通知佢。喂？咩答啊？張記啊！人哋家姐啊，我揾到人哋細佬個銀包，係喺個
喺個樣靚身材正、着得鬼死咁少布嘅女仔身上未揾到嘅。咩話？成件事就係咁啦。落人口供啦 ，Madam。有咩新進展，我哋會聯絡你。唔該。你不如唔好做法證，轉行跟你 Sam 哥寫小説啦。咁有創意，做古仔嚟呃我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家姐，我想見識下啫，我驚你唔俾啊。唔好咁啦，公仔都咁大個咯，唔通成日群住你咩？我咪帶佢出去見識下啫嘛。光仔係我細佬啊，依家保佢有咩唔啱啊？好，你覺得你啱啊嘛？咁你繼續教光仔講大話，繼續呃我，繼續坐我咯。喂，小柔，家姐，寫，家姐發火，我今次死得㗎啦！我都講咗㗎啦，唔講真話個教訓可能仲大。喂，頭先你唔係睇唔到啊？我咪講咗真話咯。我睇到你講咗，不過 timing 唔啱啊嘛，咁啊死得仲慘。喂，講單奇案俾大家聽下咧。喂，琴晚哇，正當我品嚐緊一串至正嘅咖喱魚蛋嘅時候，突然間見咗個野火少女咧暈咗響街頭。哇！根據我專業分析，一睇咧就知道迷姦案啦。哇，奇在呢度迷啊迷咗啦，但係呢位雄哥落迷藥咧，竟然係呢個野火少女喎。哈！至於個受害人咧係邊個咧？我哋識得嘅。喂，估下你大家嚇，嚟。要唔要講啊？唔講就算啦。講個受害人咧就係我哋阿頭 Madam 個細佬梁小剛。你話嗰個女仔迷姦咗光仔？哇！就係呢單 case 嘅精髓所在啊，雄哥。奇怪在咧，迷就迷咗啦，但係冇奸到，財又劫晒，色就唔溝。哇！幾遠啊真係！阿 Madam 咁睇你咁樣唱佢，恩將仇報，你覺唔覺得自己好過分啊？哇！呢啲正一醒目家姐豬細佬，抵俾人唱啦 Madam，中士啊，你只係翅盤塞咗，你揾人整一整佢。哇 ！Madam 塞咗咁大件事啊！哇！唔怪得 Madam 對鞋濕晒啦。啊，最衰呢排咧，日係咁落雨，沖晒啲垃圾出嚟，啲渠又塞晒。我即刻咧揾阿嬸去通晒啲渠，即刻去做，即刻。Madam，佢周圍咁唱你，我聽到都頂唔順啦。你仲可以忍佢嘅？其實張記份人冇嘢㗎，冇事喎，做嘢。你話張記咧係咪俾咗迷藥 Madam 飲啊？我話佢識落蠱啊，真。唔係，一定係綠紅頭。我捉幾日大雨，將啲垃圾沖晒出嚟，塞死晒，有排做啊！咩嚟㗎？根據渠務工人報案，話喺下邊嘅污水渠揾到人類嘅頭骨，我哋懷疑渠下邊仲有人體其他部分，所以揾咗Tim Sir嚟幫我哋一齊搜證。我哋而家企緊嘅位置就係碧田街嘅迴旋處，呢條街一共有16個井口，發現骸骨嘅井口就係呢一個，即係 SGJ 409874，我就定呢度為中心點。不過呢條渠係由上一個井口409873通落嚟呢度，再通落去下一個井口409875。我哋唔排除個頭骨係由上一個井口衝落嚟，亦都唔排除有部分嘅骸骨已經衝咗落下一個井口。咁即係話有可能係個頭骨衝落嚟409874，而副骸骨嘅其他部分就依然喺409873，或者係再衝咗落去409875。冇錯，所以我哋就要沿住呢3個地方搜索，希望大家好彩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要擴大搜索嘅範圍。Sorry 啊，Tim Sir，其實咧我係有幽閉恐懼症，一黑一焗咧我即刻暈。哇！齋講都暈啊啦，而家係咪？問翻你 Madam 啊？唔該。啊，即係我咩冬瓜豆腐唔緊要啊，連累你做支援啊。唔該。真失禮。攞落啊！哇！你女仔人家梳晒頭紮晒邊都攞，污糟邋遢㗎邊？我從嚟都未落過污水渠㗎，咁好嘅機會點可以錯過啊？因為個渠蓋啱啱打開，可能會有沼氣，大家一定要做足安全測試先好落去。Tim Sir，咁我同邊個一組啊？你經驗尚淺，喺污水渠入面採證好危險嘅。你同張記佢哋留翻喺地面其他嘅井口做支援啦。我哋檢查過，
位置已經安全，大家可以落去。記住要小心啲啊！我哋而家分3組 ，Kevin， 你同石姐一組，負責409-873至到409-874嘅井口，即係 A 段。Ewan， 你同阿嬸負責409-875到到409-876嘅井口，即係 C 段。至於 B 段，即係409-874至到409-875呢一段係最多彎嘅，亦都係最有可能揾到骸骨。咁我拋你去 B 段度揾。好啊。小心啊！唔該。呢度積咗好多淤泥，好跣㗎。你最好用支手術杖探下路先，然後先借力落腳啊嘛。我知㗎啦。小心啊！哇！落差唔見咗，一嚟踩啲咁嘅嘢。你踩到呢堆算好㗎啦，應該可能仲有浮金啊、死貓、死狗、死老鼠咁嘅屍體啊！呢啲污水渠千奇百怪，乜都有，我係做法正慣㗎啦，頂硬上啦，兄弟。咁你行先啦。有呢度喎。小心啊！爭啲中招添。慢慢嚟啊，咪見保護衣保你唔住啊！啲污水含菌量好高㗎，唔小心揩到個傷口啊，隨時截肢㗎。唔該晒喎，我以為我當差危險啫，睇唔出原來你哋法證都咁危險。仲要有耐性添，做空保啦。有個麻包袋，可能有料到。睇嚟成副人骨都喺晒度。我睇呢個麻包袋梗係俾啲污水沖晒撞穿咗，嗰個頭骨先會衝咗出嚟俾人發現。佢都真係慘，死咗都仲有啲咁污糟嘅地方，仲有副骨都爭啲沖走晒唔齊全。好彩有呢個鐵絲網嘅，如果唔係咩都沖走晒，唔知呢啲算唔算係天網恢恢？添 Sir， 呢度全部咧都係喺嗰個麻包袋嘅裏邊同外邊揾翻嚟嘅啫。嗱，今次辛苦晒大家，揾翻嚟咁多證物，大部分都已經溶溶爛爛㗎啦，所以大家要俾啲耐性，唔好心急啊！講耐性，江仔最叻㗎啦！佢曾經試過最高紀錄用9個半鐘頭還原塊玻璃。嗱，正常嚟講，一個人喺入土為安之後，起碼都要6至8年個屍身先會化得晒。就算喺污水渠呢啲咁惡劣嘅環境入面，起碼都要4至5年。咁呢個膠公仔咪唔關事咯？連頭間快餐連鎖店先攞咗嚟做贈品嘅。呢件衫個 label 已經睇唔到啲字咯。試下可唔可以還原 label 上面啲字啊？係就係有啲難度㗎啦。因為啲污水可以將啲垃圾沖入個麻包袋度，亦都可以將麻包袋裏邊啲嘢沖走。嗱，就好似呢個公仔咁樣，呢啲咁有明顯時間性嘅證物，一睇就知唔關呢件案事啊。但係其他嗰啲就要靠大家努力啦。你哋有冇留意到死者對鞋啊？你想考我哋啊？我記得個袋裏邊係冇鞋嘅喎。會唔會係俾水沖走咗啊？屍體嘅頭部最接近個麻包袋口，相信個兇手將個屍體入落個麻包袋嘅時候喺頭上腳下，所以對鞋俾水沖走嘅機會就比較細。既然大家都揾唔到死者對鞋，我就有理由相信呢個死者係喺室內俾人殺害之後，再用個麻包袋入住，再移屍去污水渠道棄置。而家只係得翻棚骨，所有證據又證實唔到死者嘅身份。今次單 case 真係好有挑戰性啊！我諗一定學到好多嘢啫。嗱，啲證物整理好之後，就交俾阿 Man 去化驗。今次呢單 case 大家都預咗會好辛苦啊，俾啲心機。希望 Dr. Cool 嗰邊會有多啲發現。死者頭骨比較闊同平，甲骨突出，眼窩比較圓，鼻梁低，兩邊比較直，應該係亞洲人。死者已經出晒恆齒，根據下頜切牙磨好嘅方法嚟推斷年齡，佢係屬於第一級，亦即係牙冠切完逐質磨平。死者年齡應該介乎21到30歲左右。
死者盤骨同恥骨比較闊，顯示應該係女性。死者外耳道裏邊有粒玻璃碎，係粒玻璃碎有水銀托底，應該係鏡嘅玻璃碎。右手有骨質增生情況，應該曾經跌斷過，但係自然愈合㗎。照表面腐化程度嚟睇，死者應該死咗4至5年左右。死者死咗咁耐，屍體又完全腐化，證明唔到佢嘅身份，就唔可以從佢嘅人物關係同埋背景方面着手查。今次真係幾棘手。我哋會攞部分枯骨去法證部，希望可以喺骨髓裏邊提取到 DNA。但需時大約係3個禮拜到1個月左右。我曾經去過美國，跟嗰邊法齒科嘅醫生學過容貌重整技術。我覺得佢哋呢方面嘅技術準確性度好高。我會嘗試聯絡法齒科嘅 Dr. 鐘，希望可以幫死者重整面容。唔該晒，走先。小人，仲嬲？上次嘅事 sorry。Dr. Cool， 我今次嚟係為咗公事，公事以外嘅嘢唔想講。如果單 case 有咩新進展，再通知我。唔該。鐘醫生，怡芬，好耐冇見你喎。我知你今日同阿 Dr. Cool 用容貌重整技術幫我頭骨修復個樣，咪帶2個技術員嚟見識下咯，唔介意嘛？歡迎歡迎，行啦。我哋已經用石膏粉幫死者頭骨倒咗帽，按照亞洲人肌肉厚度平均數喺佢面部21個特定嘅點嚟推斷死者嘅面部肌肉厚度嚟還原死者嘅容貌。呢21點係咩嚟㗎？點解係21點嘅？唔係越多越好嘅咩？呢啲係解剖學上高特定嘅指標嚟嘅，每一個指標喺面上高都係一個獨特嘅位置。有啲科學家用緊35個位置嚟進行重組，我哋都朝咗一個方向進行緊㗎啦。我哋要根據死者嘅性別同埋人種，估計皮層同肌肉嘅厚薄，用黏土重塑。今次從死者嘅頭骨可以睇到佢係一個亞洲人，頭髮同眼珠都係黑色。如果係外籍人士，眼珠同頭髮嘅顏色就有好多種，有冇鬍鬚亦都會影響到容貌，咁就會有排泄。因應唔同年紀，每個死者嘅容貌嘅面部肌肉有所唔同。呢個死者係一個20零歲嘅後生女，所以面部嘅肌肉同個眼袋係冇咁鬆弛嘅。講得啱啊！係啊，後生女啲皮膚應該 firm 啲。真係幾 firm 啊！我諗個死者點都估唔到佢嘅樣會重現人間。呢啲死者重整面容之後唔同角度嘅相，我已經由電視同埋報紙發放出去，希望 feedback 啦。重整面容之後，像真度同真人應該有6、7成似，外國都有成功案例，希望對破案會有幫助。可惜我哋揾個失蹤人口調查組，比對咗呢4、5年失蹤人口嘅相，不過暫時仲未有發現。Madam， 呢一位係容嬸，佢睇到報紙張相，話覺得好似係佢個女。容嬸，你坐。你話呢個係你個女？係啊，我一睇一眼就認出係我個女啊，阿慧啊，我有帶埋佢張相嚟㗎。攞嚟睇。我哋住喺清遠，我哋好窮㗎。舊年大水沖走晒啲嘢，我淨係留翻呢張相啫。哇！呢張相又殘又細，認唔到人嘅，你話男人扮都得㗎啦，係嘛？唔係咧，係我個女阿慧咧，佢攞雙程證嚟香港打工㗎嘛。咩話？你話佢攞雙程證過嚟，咁即係話佢過嚟呢度做黑工喎？繼續啊！初時我個女隔幾日就有電話翻嚟同我聯絡㗎啦，後嚟就失蹤咗。我個女好孝順。佢一定係出咗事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唔會抌低我唔理啊！唔該，你哋幫我揾下佢。容嬸啊，你個女唔見咗幾耐？約莫都有2年啦。容嬸啊，呢個死者咧死咗至少4至5年㗎啦，我諗唔係你個女嚟嘅。即係就算你個女死咗咧，都未化骨㗎嘛，係咪？就算我個女係生係死，都應該俾我得個明白啊嘛。容嬸啊！我諗你個女只不過係失蹤，唔一定係死咗嘅。一係咁啊，
石仔啊，你帶容嬸過失蹤人口組留低啲資料，叫嗰邊同事跟進啦。容嬸呢邊啦，等一張相先。唔該晒。唔使。翻嚟啦！咁早嘅？哇，做咩？整沙律啊！哇，仲要牛扒食添。好想食啊！睇你個樣同小柔都仲係鬥緊氣㗎啦，預埋你嗰份啊！咁窒少我兩句得唔得㗎？你大個仔㗎啦，你受得起我窒嘅。一啲同情心都冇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今日有個阿嬸咧去差館話失蹤嗰個女仔係佢個女喎。係？證實咗未啊？佢話佢個女失蹤咗2年，但係我哋揾到嗰副骸骨就最少都成4年，應該唔係啦。自己個女失蹤咗幾年又揾唔翻，咁啊真係好可憐嘅，牽腸掛肚啊難免㗎啦。唉，真係可憐。喂，同小柔真係仲未搞翻掂啊？唔好在我啲傷口上面灑鹽啦，好嘛？係啊，你痛咩？喂，唔好意思喎。我唔知痛啊，我就嚟餓死添啦！你咁多鹽做咩唔灑下落啲牛扒度咧？所以話你少爺仔啊，少爺仔咧，啲牛扒唔可以用鹽醃㗎，醃過就韌㗎啦。如果你唔想嚿牛扒韌咧，就應該落呢個奇異果汁。落奇異果汁？你講真㗎？咪食譜有寫住㗎喎，你咪唔知係嘛？其實有好多嘢都可以令到塊肉好腍㗎，只不過係大家都可能會忽略咗咁解啫。咁啊係，好似炆豬肉咁啊，有啲人中意落啲冰糖㗎，咁啲肉就腍啲啦，係嘛？不同嘅化學成分就會令啲肉質改變㗎。呢單 case 我哋咪忽略咗啲嘢咧。好明顯。容嬸堅持死者係佢個女，但係失蹤嘅時間並唔吻合。我哋試下用地下污水渠嘅污水做個實驗，測試屍體腐化速度，希望計算出死者準確嘅死亡時間。再研究有冇其他因素會導致屍體加速腐化，因為死亡時間嘅偏差可能對查案會造成誤導。入嚟，添 Sir， 我哋將溫度提升到夏天正午最高嘅溫度，亦都試過增加水流嘅速度去沖刷隻豬腳，亦都試過增加污水嘅含菌量。豬腳腐化程度比正常速度快，但係都唔足以造成6年同2年嘅差別咁大。你哋過嚟睇下，容嬸講嘅嘢睇嚟唔係冇可能。事實傾出一講理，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見。